日本語，日文叫做日本語，日本日本語歌加埋就係日本歌，日本語就係日本歌。而日本語分為4種嘅表達方式，分別係平假名、ひらがな、ひらがな、平假名、ひらがな，同埋片假名、カタカナ、カタカナ，片假名、カタカナ。跟住仲有漢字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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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漢字，同埋羅馬字、羅馬字、羅馬字。以下落嚟講下日本語嘅發音，最基本嘅元音有啊、い、う、え、お、啊、い、う、え、お、啊、い、う、え、お。跟住講卡韓，加咗輔音 k 就會變成卡、ki、ku、ke、ko。卡、ki、ku、ke、ko。而喺呢一行裏邊，我哋可以加聽聽點點上去，將呢一個音變成濁音，就變成基韓啦。咁變咗落去就會變成咖基咕嘅歌，咖基咕嘅歌。接住落嚟，我哋學沙韓呢個音，加咗上去就會變成沙、西、蘇、射、嗦，沙、西、蘇、射、嗦。小心 C 嘅發音，唔好讀成 C、斯，又或者 she 係 she。再讀多一次，沙、西、蘇、射、嗦。呢一行亦都可以將佢加聽聽點點變成濁音，炸、之、之、謝、咗，炸、之、之、謝、咗。小心之唔好讀成之，又或者之其他嘅音係之，而之就唔好讀成豬，係之。呢一部分完結。